Katrina? Baby? Hi, baby. Time to wake up. 起身去看醫生啦。 Time to baby. 哇，舒唔舒服啊？ 瞓得又舒服啊？ 好舒服啊？ 咁舒服嘅？ 做咩喺度瞓嘅？ 唔瞓你嘅床入边嘅？ 吓？ 嗰对眼。 只眼瞓啊？ 哟。 起身啦，起身去睇医生啊。好啦，好啦。OK。